大家好啦，歡迎嚟到長篇系列嘅第4集。今集我哋會開始講期權。我會同大家分享一個我自己好中意策略，就係呢個輪子策略，我哋叫 Wheel。講清楚先，今集嘅重點咧唔係教你發達，而係教你點樣喺升市跌市咧都有穩定嘅現金流，同埋最緊要點樣跌得少啲，夜晚瞓得着。我用咗32年嘅真實數據去做回測啦。今集會將所有結論毫無保留咁同你分享，包括啲新手成日會中嘅伏。準備好，我哋開始啦。快速講一講我哋今集嘅流程。我哋會由最基本開始，咩係 Wheel，佢點樣轉，每個月實際做啲乜嘢，跟住講最核心嘅一條問題，就話啲錢究竟喺邊一度嚟，跟住睇32年嘅回測 Wheel 同埋買入持有邊一個贏。最後咧，我會俾2個新手必中嘅殘酷真相，同埋點樣揀啱自己嘅玩法，大概15至20分鐘啦。坐定，我哋開始啦。首先咩係 Wheel 咧？佢最大嘅好處就係話唔使你估市，你只需要睇一條線，嗰條線咧就係10個月平均線。當呢個股價咧喺條線上面咧，即係趨勢向上，你又持有 ETF， 同時買一個3% 價外嘅 call， 收呢個期權金。當呢個股價咧跌穿呢條線，你又轉揸呢個現金，就賣一個3% 價外嘅 put， 就等啲價跌穿咧先接貨，接唔到咧就袋期權金。一句講晒，你係由一個賭方向嘅人變成一個收租嘅人。講一個經典嘅 Wheel 循環係點樣轉，你就明白點解佢叫一個車輪。第一步咧，你首先買一個現金擔保嘅一個 put 啦，收呢個期權金，等呢個平價接貨。第二步啦，如果呢個股價咧就跌穿呢個行使價，你就要俾人指派啦，即係 assign。用呢個折讓價接咗貨，但係記住呢隻 ETF 咧係本身你又想要，依家仲要平嘅添。第三步拎住個貨咧就買呢個 cover call， 跟住再收一次期權金。第四步咧就係股價升穿，你就俾人叫走啦，賺埋呢個價差走人。之後咧你又去翻第一步，由頭再嚟過。成個過程好似車輪咁不斷轉，重點就係話接唔接到貨都好，你每一步都係喺度收緊租。實際操作複唔複雜咧？其實好簡單嘅，就每個月做一次啦。第一個月喺個市底咧就睇呢個收市價同埋呢個10個月嘅平均線。第二咧就係線上面嘅話咧就賣呢個大概3% 外嘅價外 call 啦。如果喺線之下咧就賣3% 嘅價外 put 啦。第三啦，就揀大約30日到期嘅合約。第四咧就係期權金入袋。第五咧就係到期睇一睇結果。價外咧就袋咗錢，續下一個月。價內咧就接貨，又或者叫走咗，轉翻去另外一邊，就係咁簡單啦。車輪咁不斷轉，就唔使你成日睇盤啦，唔使股市啦，最好翻工冇時間嘅人。講一講咩叫做 VRP 啦。VRP 咧就係我哋可以賺到錢嘅原因啦。係啦，我哋啲錢邊度嚟咧？其實好多人以為咧呢個車輪賺錢方法咧最叻咧係自己揀啱位，錯啦！真正嘅錢嚟自一樣嘢叫 VRP， 係咩？叫波動率風險溢價，意思即係話呢個引申波幅長期都高過呢個真實波幅，即係市場咧將呢個期權定價定得太貴，而你做賣方咧就賺呢個差價。我哋做啲敏感度測試啦，如果呢個 VRP 係0嘅話咧，Wheel 嘅回報咧就係得翻9%，同買入持有差唔多。所以咧，你真正嘅優勢唔係預測，而係持續咁收呢個風險溢價。你明白嗰啲錢點嚟？我哋睇一睇呢個車輪戰嘅一個工具箱啦。Wheel 咧唔單止就係得一招嘅啫，佢有4個變種嘅，配合唔同嘅性格。第一種咧就係標準嘅車輪啦，就3% 嘅價外啦，最平衡。新手咧由呢度開始。第二種咧就係緊密，緊密咧即係2% 嘅價外，你收到大概50%嘅期權金，但係更加容易俾人指派。保險 collar 啦，你咧就喺跌市額外買多個5% 嘅 put 咧做呢個保險，你心入邊咧係最舒服嘅，但係咧你就要俾呢個保險費。最後咧就係持守 B2，就係升市嗰陣時咧就索性唔買call 啦，就食盡成個升幅，跌市嗰陣時咧先退場。呢個咧係專門為科技股去設計嘅。等陣我會講解一下就係點解 ETF 要揀唔同嘅變種啦。嚟啦，睇下啲真實數據先。
咁左邊咧係5個策略嘅年化回報，咁標準 view 咧咁大概係12%，咁買入咧先得大概8% 左右。咁但係回報咧就唔係個重點啦，右邊先係。咁標準 view 嘅 Sharpe 咧，即係呢個風整調整後回報咧係1.19，咁買入持有咧就係得0.6啫，贏咗差唔多1倍啊！咁最大回撤就更加誇張啦 ，view 咧最深咧就係蝕咗16%，咁買入持有咧足蝕足51%，而且記住喎，呢啲數字已經用咗最保守，即係計咗好多真實嘅損耗嘅假設。實際上咧 ，view 即係車輪戰咧，其實係賺多好多嘅。咁睇一睇呢張圖，希望你記一世啦。咁買入持有咧，喺2008年股災嘅時候咧，跌足咗51%，即係你100萬喺個股票度，你一口氣咧就變咗49萬，你仲要等多5年先花家鄉。咁 view 咧同期咧最深咧就係蝕16% 啫。咁差別喺邊一度咧？就因為跌市嘅時候咧 ，view 咧就轉咗做揸現金收 put，避開咗大部分嘅跌幅。投資係一個長跑，贏家咧唔係升得最勁嗰個，而係跌得最少，可以一直留喺場上面嗰個。咁 view 喺唔同市況嘅表現啦，咁呢個表咧可以話全集嘅精髓，可以睇下 view 咧喺唔同市況嘅表現。咁大家睇一睇啦，咁 .com 咧喺2000年嗰時崩盤啦，咁買入持有1年咧足蝕足35%，咁 view 咧只不過係微賺，咁等於1年咧賺足36%。咁金融海嘯咧，你買入持有咧係蝕咗成26% 啦 ，views 咧就係蝕咗5% 啦，贏20%。但係咧一去到大牛市咧，2009年之後 QE 市場，近年嘅 AI 市場 ，view 咧就跑輸晒啦。咁咧 AI 牛市咧1年咧輸足17%。咁所以你要諗清楚啦 ，view 咧就唔係要你跑贏大市，佢係一份保險，崩盤嘅時候咧就救你一命。大牛市嘅時候咧，你會跟住佢眼紅，但你計埋風險之後咧，長線嘅 swap 咧係贏嘅。咁揀唔揀咧，就睇你想要回報啊，定係想要之後安心瞓覺啦。咁講完好處啦，咁講兩個殘酷嘅真相啦。咁新手一定中嘅。咁第一個啊，同一個策略喺唔同嘅 ETF 咧，結果可以完全唔同嘅。咁科技股咧 ，QQQ 啊、XLK 嗰啲咧就升到爆啦，所以持守咧 B2 策略咧就升得最食盡呢個升幅啦，最勁嘅。但係佢哋跌起上嚟咧，又深到去80%。所以保險 collar 咧就好有用，但係大盤 SPY 咧就溫和好多嘅，喺標準 views 咧慢慢收呢個 VRP 咧反而係最低。咁我實測過啦 ，B2 咧係 SPY 咧居然係表現最差嗰個。咁因為佢放棄咗賣 call 嘅 VRP，但係咧 SPY 嘅升幅咧又唔夠爆去補翻。咁所以咧唔好見人就同人哋講話持守呢個策略，即係 B2 嗰個好勁啦，就似會抄落自己隻 ETF 度。咁要做回測先知啱唔啱嘅。咁第二個殘酷真相咧，就係話你以為收到嘅 premium 咧，其實你係收少咗嘅。咁點解咧？就係因為個波動率啦。咁咧，呢一個叫做 SKEW 咧，咁其實就係因為唔同嘅行使價引申波幅唔同。咁價外嘅 call 嘅真實 IV 咧係低過呢個 VIX 嘅，所以你賣 call 收到嘅咧，比起你受呢一個 VIX 計到理論值就少好多。所以我同 brokers 佢真實嘅報價核對過，咁 SPY 3% 價外 call 咧，用呢個 fat VIX 計咧係大概544蚊美金，但係實際咧318啫，係足差咗40%。所以咧唔好成日信呢個教科書嘅公式，落單之前咧一定要睇呢個真實報價。咁仲有一個啦，咁其實我就擺咗喺我篇文啦，同埋係我個股市天文台入邊嘅。咁呢個咧就叫 AI 泡沫偵測器。咁喺我 dashboard 入邊咧，咁佢用5個指標啦，咁逐個去計我哋依家泡沫分數啦。咁依家37分中性，咁個牛市咧啱啱開始咗0.2年啫。咁5個指標入邊咧有2個紅燈啦 ，QQQ 超買咗16%，咁過去12個月嘅回報咧都有44% 嘅，都過咗警戒線啦。咁另外3個都仲安全嘅。咁咧分數越高咧，就表示越嚟越接近泡沫啦，越係應該揀防守嘅變種啦。就譬如話係呢個標準 views 或者係保險 views。咁當然啦，呢個係參考指標咧，唔係水晶球啊，唔好當佢係慢慢信號，俾個參考你啫。咁之後啦，咁實戰應該點樣揀咧？就唔使諗到爆頭，就睇下你心入邊信啲乜嘢。如果你覺得咧遲早爆煲嘅，咁你又揀一揀啲標準 views 咯，穩陣去收租。
咁如果你想有下檔保護瞓得着嘅，你可以揀呢個保險 collar 或者你持手嘅 B2。如果你睇到科技股覺得龍絲唔怕，咁你揀呢個持手 B2 咧就食盡呢個升幅啦。如果你都唔係好肯定嘅，咁你都好正常啦。咁你由標準開始，一邊學邊做，咁就冇話邊個一定啱啊。睇你性格，你拎得住邊個，夜晚瞓得着覺先係最好。咁講好多新手都驚嘅嘢啦，俾人指派即係 assign 英文叫。咁一聽到俾人指派 assign 咗咧，就以為蝕錢，其實唔係。你賣 put 咧俾人指派，即係你要用好平嘅行使價去接貨。但係呢支 ETF 咧本身就想要，即係你依家仲更加平嘅價錢去接到。接到咗之後咧，你就開始賣呢個 cover call 繼續收租，賣 call 咧俾人叫走咗，即係你賺埋呢個價差同期權金套現離場，再翻去賣 put。俾人指派即係 assign 咗咧，就唔係失敗，而係成個 wheel 循環嘅正常一步。唯一你要記住咧，就賣 put 之前咧，一定有足夠嘅現金去接貨，即係話 cash secured，就千祈唔好係呢個 naked short put 或者 cover call。咁再講啦，喺新手入邊成日中嘅5個伏，就係你嘅行使價揀得太近啦，成日俾人掃走啦，賺粒糖啊蝕間廠。咁第二咧就係跌市嘅時候，你唔敢買 put 啦。其實跌市咧先至係呢一個 VRP 最高啦、最抵收嘅時候。咁第三咧就係叫過度交易 over trading。咁你個摩擦成本咧同埋你個稅收咧會食晒你啲利潤嘅。不過香港居民咧就唔使交稅嘅期權，係啦，美股都唔使交稅嘅。咁第四咧就忽略呢一個嘅波動率啦。咁你以為收好多啦，但係實際上咧，因為你個 call 咧就會收少近40%嘅 premium 啦。咁我哋頭先核對過。咁第五咧就係話唔好照抄人哋 ETF 嗰隻結論啦，但係 SPY 同 QQ 可以倒算晒。咁一句講晒啦，你紀律咧係大過預測嘅，跟系統唔好憑感覺。咁講咗咁耐啦，咁 Wheels 唔係穩賺嘅，呢啲要知啦。咁咧其實個股票 SPY、QQQ、XLK 嗰啲跌咧一樣會蝕嘅。咁同埋話你賣 cover call 咧，其實你升咗上檔咧俾人封咗頂。咁大牛市嘅時候可能蝕個 buy and hold 啦，係啦。咁你回測嗰陣時咧就唔表示係未來，咁你期權咧就有槓桿咧，有俾人指派個風險嘅。咁做個小總結啦，咁咧 Wheels 係用呢個紀律去收呢一個 VRP， 係啦，即係賺嘅係期權金啫。咁志在咧係佢跌得少。咁咧我哋呢個策略咧就唔使去股市啦，咁你跟住呢個10個月線去做啦。咁揀啱你自己個性嘅變種，唔同嘅策略變種啦。咁咧知道呢個真實嘅 premium 期權金係幾多啦？咁記得你就賣 call 收到錢永遠都係少啲，賣 put 收到錢永遠都係多啲嘅。咁咧我哋依家就係話係如果你想知多啲嘅，你可以去我 Patreon 嗰度睇翻呢個期權攻略。咁咧第1集同第3集咧都係免費嘅。咁第3集會講埋 AMI 泡沫啦。咁第1集咧係講 SPY 嘅 Wheels 車輪計劃。咁第2集咧就講呢個 QQQ 同 XLK 嘅。咁但係嗰個就會員收費。咁講住咁多先啦，大家如果中意聽呢啲節目嘅話，咁請多啲支持我個 Patreon同埋我哋 YouTube 大人學投資啦，下集見。